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壓力，究竟壓力同你嘅皮膚質素有咩關係咧？咁啊，原來咧壓力荷爾蒙咧係會令到膠原蛋白嘅流失咧增加2倍嘅。點解忙到爆特別就會老得快嘅咧？咁嘅原因就係當我哋長期喺個壓力入邊嘅時候咧，我哋嘅壓力荷爾蒙就會一路上升。嗱，根據咧 Psychoneuroendocrinologist 咧，其實2017年咧佢有一個好直白嘅一個結論咧出咗嚟嘅，佢就話壓力咧係會催老我哋嘅皮膚，因為我哋嘅膠原蛋白嘅流失速度咧會因為長期有高嘅壓力荷爾蒙咧會增加2倍嘅流失嘅。咁 cortisol 高點樣拆咗你塊面啲膠原蛋白咧？咁樣原來咧佢第一件事就會抑制呢個 fibroblast， 即係話會令到我哋咧幫我哋做膠原蛋白嗰隻細胞咧被抑壓，等佢做唔到嘢噶。第二咧就會增加我哋一個叫 MMP1 嘅嘢噶。呢個 MMP1 咧就係一個膠原分解嘅酵素嚟嘅，即係話一邊唔俾你做新嘅，另一邊就拆你啲膠原蛋白，咁就會令到咧皮膚咧嗰個修復速度就會進一步減慢啦。根據咧 Journal of Investigative Dermatology 2019年嘅一個研究咧，佢話高壓嘅狀態，我哋嘅膠原嘅降解率咧係會上升40%，即係話咧抗衰老咧就唔係淨係搽嘢或者食一啲啱嘅產品，而係要管理好你嘅壓力。嗱，以下咧呢3部曲，大家咧可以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管理壓力。第一個部分就係瞓覺，瞓得夠深咧，呢個咧絕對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根據 Sleep Medicine Reviews 2020年嘅時候咧，佢發現咧睡眠改善之後咧，其實我哋嘅壓力荷爾蒙咧就可以下降22%。第二個 step 咧非常重要，就係我哋啲膠原肽咧呢一啲嘅合成咧喺夜晚咧其實係特別活躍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夜晚瞓覺嘅時候咧，壓力荷爾蒙同時亦都會下降，所以咧嗰個就係一個黃金嘅修復期。第3個部分咧有一個微量元素好重要，就係鎂質 magnesium。喺 Clinical Endocrinology 入邊咧，其實咧佢特別提到鎂咧可以降低呢一個神經嘅興奮度嘅噃。最後啦，即係記住啦，如果你嘅情緒狀態控制得好嘅話咧，其實你嘅面部老化速度咧都會控制得到嘅。